你抑壓住嘅從來可能唔係你嘅情緒，而係你最終嘅底線。你壓住嘅並唔一定係你嘅脾氣、你嘅情緒，而係可能你一早應該要講嘅説話。憤怒嘅情緒其實都屬於一種界線，佢並唔係錯，只係你嘅潛意識想話俾你知道，夠啦，唔好再忍啦。因為你一味壓住、忍住，然後變成麻木嘅時候，你嘅內在底線亦都會慢慢嘅模糊，甚至消失。催眠治療從來唔係教你冇晒情緒，係教翻你點樣好好咁樣冇抑壓住自己。你會憤怒，可能係因為你好在乎。如果你好想認識自己、聽清楚自己嘅內在聲音嘅話，歡迎嚟揾我做催眠治療啊！如果你曾經都覺得有啲説話咧係抑壓住講唔出口嘅話，歡迎喺下邊留言一個問號啊！我見到嘅話咧會覆翻你，同時間都講解下我哋點樣可以用催眠治療去處理翻我哋嘅情緒。